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呢，我哋係整呢個豬虎頭扒。最近呢，唔知點解好似好興呢種虎頭扒噶嘛，基本上通街都買到。但係好多人呢，對佢又愛又恨喎。愛佢係因為啖啖肉，恨呢就係因為佢脂肪唔夠平均，又厚喎，好容易煎到柴皮啊！今次呢，我哋就將佢煮到 juicy 又好食。咁呢，我哋會示範兩種做法，一種需要焗，一種呢就咁煎就得噶啦。唔知你又會中意邊種做法多啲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。煮之前希望大家喐一喐隻手 subscribe 下就未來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。subscribe 咗嘅話呢，可以 share 俾朋友睇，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嘛。另外啊，如果想睇多啲我嘅食譜，可以去我 Instagram 嗰度呢，會定期 update 其他相片食譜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咩材料先啦。咁呢種邊豆呢，我哋喺超市就可以買到噶啦。買咗翻嚟之後，我哋搣咗個頭同尾去，咁呢就有啲絲呢連埋一齊搣出嚟。跟住就到蒜啦。咁呢，今次我哋呢個食譜呢，就會用到一整個蒜頭嘅。咁呢啲蒜呢，我哋去咗皮之後呢，剁碎佢，擺埋一邊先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到紅葱頭，紅葱頭又係啦，去咗個皮之後呢，我哋又將佢切碎。哇！咁快就到咗我哋嘅主角豬虎頭扒啦。咁呢個虎頭扒呢，你見呢喺上邊呢有一層好厚嘅脂肪，我哋呢喺嗰個脂肪上邊呢輕輕咁樣介幾刀，咁一陣煎嘅時候呢，嗰啲豬油就可以自己走出嚟，俾呢下邊嗰啲比較瘦嘅肉呢吸翻晒嗰啲豬油，做出嚟就會更加香啦。跟住我哋就喺豬扒嘅表面撒啲鹽同黑椒啊，咁多少少都唔怕嘅，因為佢厚啊，咁需要多少少嘅調味，令佢呢入味啲。整完一邊，我哋反轉佢，重複又係撒啲鹽同埋黑椒。咁呢個調味呢，又唔需要好花巧嘅，基本鹽同埋黑椒就夠啦。因為呢，我哋之後仲會有個醬汁拌住佢嚟食嘅。兩面都有晒鹽同黑椒，我哋唔好忘記個邊位啊。咁呢，砧板上面呢都有啲剩餘嘅黑椒同鹽嘅，我哋都舐埋佢，好晒。第一種做法需要用到焗爐嘅，我哋預熱佢去120度先。然之後呢，我哋燒熱一隻鑊，加少少油落去，將我哋嗰個虎頭扒擺落隻鑊度，咁呢，記住出煙先好擺啊。然之後呢，就靜待慢慢咁樣煎佢，煎到佢一邊金黃呢，我哋就可以反轉塊扒啦。睇下幾靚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加少少牛油落去，咁呢，加完牛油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牛油啊淋上嗰個扒嘅面度。咁呢，兩面都煎到金黃呢，我哋呢又煎下個邊位啦。咁呢，等佢嗰個皮呢都可以脆少少。煎完之後，我哋就會拎入焗爐焗。咁究竟要焗幾耐呢？以每安士28克嚟到計啊，每安士呢，我哋要焗3分鐘。呢一件扒呢380克左右，咁所以呢，就要焗40分鐘左右啦。第一塊扒焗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做第二種做法啦。同樣係用個中火加啲油啊，放塊扒落去。咁究竟要煎幾耐呢？就係每安士我哋要煎1分鐘，而呢一件扒呢380克啊嘛，我哋呢就要煎13分鐘啦。好啦，煎咗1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反轉塊扒啦。同樣係見到呢金黃色，好靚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啲牛油，同頭先嘅操作呢基本上差唔多。又係淋啲牛油喺面，等佢呢可以保持水潤啊。呢一面我哋又煎多1分鐘先。煎完1分鐘，我哋就可以再反佢啦。咁呢，再反之後呢，我哋又煎多2分鐘。其後呢，我哋就不停咁樣，就係每2分鐘又反一次，每2分鐘又反一次，直到呢煎夠10分鐘為止。好，俾多個溫馨提示你，就係如果過程入邊啊，你覺得個火太猛嘅話呢，請你將個火較細少少。咦，唔係話煎13分鐘嘅咩？冇錯，我哋夾起佢先，一陣再處理。之後呢，我哋用翻同一隻鑊，擺一半嘅蒜蓉落去，咁呢炒一炒香佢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擺個邊豆落去啦。咁所以呢個步驟呢，我哋就係處理咗一啲配菜先嘅，一陣先翻嚟呢，再搞埋嗰個肉。炒咗一陣之後，我哋將啲邊豆掃埋一邊。咁咧，我哋擺嗰個車厘茄落去啦。咁邊豆呢未熟嘅，我哋加少少鹽落去調下味，然後呢就放啲白酒落去，等佢煮一煮。煮到啲白酒都蒸發得七七八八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夾起啲配菜啦。
咁呢，一陣再用。之後我哋繼續用翻同一隻鑊，擺埋剩低嘅蒜頭同埋呢啲切好咗嘅紅蔥頭落去，炒香佢。然後呢，我哋就落雞湯、白酒、淡忌廉，仲有2茶匙嘅黃芥末子，撈勻佢。然後就係我哋頭先煎咗10分鐘嘅虎頭扒歸位啊！咁呢個虎頭扒呢，我哋擺喺個醬汁嗰度呢，煨佢3分鐘左右。咁因為呢頭先靜置咗一陣呢，可能會有啲水分流失咗嘅。我哋擺喺個汁度煨一煨佢呢，佢又可以重新有翻個水分。咁呢一陣切起嚟呢就會滑啲啦。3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起個扒噶啦。然後呢，剩低喺個鍋入邊嘅醬汁呢，我哋一度煮到佢濃稠為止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當然唔好唔記得我哋焗爐入邊呢仲有塊扒，呢個時候呢可以拎埋出嚟啦。上碟咯，我哋呢就將嗰塊扒呢擺喺個碟上邊，然後呢放啲邊豆，再加啲車厘茄，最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白酒芥末醬汁啦，淋些少喺面，再掃啲喺側邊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豬虎頭扒做白酒忌廉汁，一個先煎後焗，一個煎完再燴。唔知你又中意邊種做法多啲呢？最重要嘅時刻嚟啦，就係切開我哋嘅製成品，睇下佢入邊咩樣先。個肉熟晒之餘帶少少粉紅，裏面勁 juicy， 食起嚟呢啖啖肉簡直係 perfect 啊！好啦，如果你有啲咩問題，又或者有其他心得想分享下嘅，記住留言話我知。今次又係咁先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訂閱下，準備嚟 Big Boys 俾呢個 channel 再打開埋個鐘仔，我哋下次繼續煮好西，拜拜。